回來樂透半天，派對半天，開心片刻即送，回頭便知。隨便説話快樂笑笑，踏進家裏1秒開始，能回家就讓心花開遍，在你兩邊，與你每天，家中那些溫暖，從來都不缺，全力去做你被遠處，讓你出發可每一天，能回家可找到美麗樂園，始終家裏最溫暖。啊，豐姐你好，知道你阿爸出咗院，經常嚟探下佢啦。有心。咁啊，大龍生佢咧，仲有冇嬲我哋啊？幫你解釋咗啦。根叔，坐。哦，大龍生。啊，大龍生。喂，唔好意思啊。其實咧嗰日我喺天台咧，唔係講緊你壞話㗎。你大人有大量啦，你唔好記心啊。得啦，我唔會咁小氣嘅。咁就冇事。係啊，爸爸話你哋下低人講嘅嘢咧，佢係唔會擺心㗎。坐。誒，家姐舅父，大小姐，大龍生點解大小姐會上嚟啊？爸爸，你哋好翻啦嚇？家姐救翻爸爸，而家冇事啦。發生過咩事啊？當你哋係自己人唔怕講啦。之前我因為心急攞翻接龍，咪瞓身買咗隻2827學天股咯。嗰粒衛星嘣一聲爆咗，嗰啲股價直插落水咁滯。好彩咧，家姐幫爸爸補倉，而家冇事啦。係啊，咁啱咧，佢哋有個咩火星計劃成功咗啊！而家啲股價叭聲咁升咧，爹哋仲賺翻轉頭添啊！你呢隻真係回光返照啊！絕地反彈。姐夫終於明白阿蓮同埋我留喺雷公身邊，係忍辱負重攞翻接龍。真係難為咗阿蓮你啦。應該嘅，爸爸。誒好啦，呢一次你係大步攬過啊，而且父女和好如初，一天都講晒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就留喺度啊，設立臨時指揮中心，睇下點樣攞翻接龍。好啊！炸彈集團已經收購晒全部嘅地，剩翻。就係佢放假咬我㗎啦！但係我都認得佢5億嘅天價先至肯賣，查實你塊地都係市值1億嘅啫。你咁獅子開大口，係咪想吊高嚟買啊？唔係，係唔賣。佢而家仲衰啊！揾架大貨車塞住我路口啊，斷我水電啊！佢而家越呢個村長真係硬頸。我哋使唔使揾人加碼，玩到佢賣為止咧？唔使，佢死硬頸啫嘛。等一排啊，佢實頂唔順嘅。到時啊，我將佢價質低晒佢，將呢件事啊唞一唞先啦嚇。好，阿莊啊，不過你記住啊，你千祈唔好。你放心啦，我會做到呢單嘢同雷生你一啲關係都冇。 Good。呢啲咁嘅嗱喳招，一睇就知係雷公搞㗎啦。炸彈集團，擺明係掩眼法。阿綠菜村嗰笪地爛地嚟噶嘛，俾1億嗰個村長簡直係天文數字啦，點解佢咁都唔賣㗎啦？可能有其他原因令到嗰個村長唔買。喺度估下，不如等我聽日去見下佢，查佢明白。啊，姐夫啊，我同阿蓮。明㗎，你哋要繼續埋雷公身，唔方便陪我嘛。我需要一個司機。陸村長你好啊，我係專程嚟揾你㗎。你係乜水啊？少少意思先，我對你笪地好有興趣啊！你哋梗係炸彈集團㗎嘛？唔係啊，唔要啊，走！係啊，你聽我解釋啊，村長。如果你唔走嘅，我就掃把你。村長，喂，做咩嚟啊？叉燒餅，叉燒餅，叉燒餅。哇！喂，呢個就係陸村長個細佬陸炳喎。佢個樣一啲都唔似阿爸。係咧，但係點解會認錯公公係佢細佬嘅咧？可能我把聲似咧，加埋陸村長眼又蒙，所以咪認錯咯。哇！嗰日係咁攬住我喊，搞到我赤晒腳都唔知點好。好彩我腦轉得快啊！叫阿根即刻認咗佢，啊，討佢口供。阿炳，你自細咧就中意食叉燒，
大個咧就仲整叉燒添，所以有叉燒餅之稱。啊，不過我啊反對你咁做嘅，所以趕出門口咯。仲有啊，咁耐都未見你翻嚟嘅，我非常之後悔。因為當時咧我都好嬲嘛。其實啊，我有去揾過你㗎，不過又唔知你喺邊喎。有個村民咧就去英國旅行，喺唐人街嗰度咧見到你開間三多。係啊，我啊都有去英國揾你㗎。啊，點知咧你間鋪頭頂咗俾人，我揾你唔到咯。我驚呢一世人啊見你唔到啊，所以我留低喺度等你啊。呢笪地啊多錢我都唔賣㗎，我驚住賣咗之後啊，你翻嚟揾我唔到啊嘛。哦，原來個村長唔肯賣笪地，係想等佢細佬翻嚟。哇！佢咁重兄弟情，真係好感人啊！阿爸，咁後尾你點樣阿信啊？就話我啱啱落飛機，未曾安置好啲屋企人，咁啊所以約第日見面咯。根叔你咁樣做得好喎！嗱，我哋一於順住個勢，我哋兵分兩路。爸爸，你未有三多燒臘嘅英國地址嘅，我即刻坐夜機飛過去，希望可以幫到佢尋親。如果感動到佢嘅話，等佢按市價賣笪地俾我哋。根叔，要麻煩你繼續喺陸村長面前做住叉燒餅先。我嗱，若果事成，我俾份大佣過你。哦，咁係，其實我份人啊，一向都中意幫人㗎，哦，你哋知。而且辦叉燒餅好容易啊嘛，嗱。阿哥，係我啊！哦，阿炳㗎嘛？嚟坐。係，阿哥以為你敷衍我，唔嚟見我啊！哎呀，點會咧？兩兄弟邊有隔夜仇嘅啫？咁咪最好啦！啊，等阿哥整啲你中意食嘅嘢俾你食。好啊！得啦，睇。阿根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啊，收到啦。佢好似好信我咁，我相信好快脆就會成事噶啦。做得好啊！嗱，順住佢意，佢叫你做乜就做乜啦，嚇！得啦，佢要我食嘢啫嘛，有幾難啫？正嘢！哇！沙田鼠啊，同埋呢條咩蛇嚟㗎？呢兩味啊，我哋細個爭崩頭噶嘛，我而家讓晒俾你食，都係唔使啦，阿哥。你仲嬲阿哥？我整啲你中意食嘅嘢，你唔食？又話食有幾難，食啦嚇！阿哥，我食。係，中意食就食多啲啦，嚇！啱啦，一路食一路氹佢買地啦。阿哥啊，即係有啲説話我想同你講好耐㗎啦。即係嗰日同我一齊嚟嗰個朋友咧，佢都係做地產嘅，而你出邊嗰幅地咁鬼爛，咁咪講住啊！聽講咧你屋企人咧，你要安頓佢住酒店㗎，係咪？係啊，咩事啊？對面村個牛史榮咧，佢話你啊喺英國嗰度咧，娶咗個老婆叫做阿善，生咗個女叫做阿歡。生咗個仔咧就叫阿安，我阿安咧就娶咗個老婆叫做做 Ann， 仲有啊跟出跟入個夥計叫做大勝，佢哋都一齊翻嚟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！咁啦，叫佢嚟呢度今晚食餐飯啦。食餐飯？係啊，哥唔使啦。哎呀，咩唔使啊？老實講啊。阿哥啊，年紀都咁大啦都唔知擺得幾耐，咁見下你屋企人都唔得啊！應承佢話佢哋今晚嚟。喂，好，我 call 佢哋啊！咁先至係噶嘛！唉，大龍生啊，我哋去邊度揾咁多演員啊？就算係有啊，咁都未夾過，遲早穿煲㗎。自己人做翻咪唔會穿咯嚇。你做阿歡。我安仔做翻安仔嚇，
你做佢老婆做 N 嚇阿仁，大聲嚇咁都得？事急馬行田啊！爹哋，佢仲有個老婆叫阿善嘅喎。姐夫，你唔係要我反串啊嘛？事急馬行田啊！講咩啊？行過樓梯都聽到你哋把聲。阿爸咧嚇？佢咪阿善咯？廢話，我梗係阿善啦。阿炳啊，你班人咧嚇，真係打得少喎！啊，話嚟啦，咁耐都未到嘅，就到啦，就到啦！啊！豬頭啊！大聲啊！你喺入邊啊！到啦，到啦！嚟啊！啊，士頭啊！我同佢哋嚟咗啦！阿爸，阿爸，老爺，叉燒餅。嚇咩？你哋啊？係啊，我係你老婆啊，執生啦。哎呀，呢位一定係大伯啦。我係叉燒餅嘅老婆阿善。哦，阿嫂，阿嫂。我係阿歡啊。我係安仔啊。我係阿 Joanne。啊，我係大聖啦！見到你哋齊齊整整嚟拜候我啊，我係非常之開心，非常之安樂啊！啊，村長啊，既然咧你都見晒我哋咁多人啦，不如傾翻賣地嗰單嘢嚟嚇。混帳，你係伙計嚟嘅啫噃，冇大冇細，幾時輪到你講説話？我賣唔賣唔關你事。係咯，你真係衰多口嘅你，即係。不過阿大佬啊，佢又唔係講得冇道理嘅喎。啊，咁你嗰塊地咧？唔好講住，食完飯慢慢傾。啱嘅。咁大伯辛苦你啦，又要煮飯俾我哋食。唔係啊嘛，阿嫂。嚇，你啊係後輩嚟噶嘛，應該煮俾我食至啱嘅喎。咁嘅規矩唔通你哋都唔知？知道。我哋咧就截咗水電噶啦，啊就要去山邊嗰邊咧攞水同埋劈柴嘅，然後先有得煮嘅。嚇！快啲去啊！係啦，快啲去啦。阿炳，你有名係叉燒餅啦。係啊。我啊想試下你啲手勢啊。哦，唔係唔得，不過我要去買豬肉啊。咁咪唔使。你唔記得啦？我哋山後邊啊有一竇野豬噶嘛，你上去捉咪得咯。不過你而家要小心至得，啲野豬啊仲惡過我哋隻狗㗎，啊小心啊！大伯啊，食啲飯後果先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阿嫂，我哋個灶頭啊，你習唔習慣煮食啊？慣，我仲多謝你俾個機會我做一個黑炭 facial 添。咩話？啊？冇，即係佢嘅意思，即係話最緊要你食得開心。哦，咁啊開心。不過咧，你啲叉燒就麻麻嘅喎，唔似人講得咁好喎。阿哥你有所不知啊，我嗰啲係唐人街嘅口味啊。哦，咁係啊，外國人嘅錢容易賺啲㗎嗬。係啊。哦，呢笪地咧，我拖晒啦，連你後欄我拖埋啊。下啲碗咧我都洗晒，啲衫都落好㗎啦。你啲菜乾我幫你排好晒。係，咁又真係乖啦，真係乖啦。阿根，入正題啦。嗱，阿哥啊，不如我哋又講翻嗰幅地啦，即係我個朋友咧，今晚我好攰，唔講住啊。既然佢都唔想傾，不如我哋走啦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唔煩你啦，我哋走啦。咩話？走？既然一家人嚟到，就慳翻啲酒店錢啦。我大把房㗎，可以住1頭半個月㗎。冇啦啩？係咪嫌我地方屈質？咪激嬲佢啊！就喺度住啦，最多我加錢。咁好啦，咁好啦。咁至係㗎嘛。阿炳，我哋兩兄弟冇見咁耐，今晚我哋孖鋪。阿爸，
我哋喺度住咗3日，十足喺度住咗3年㗎嘛。係。我而家先知道咩叫度日如年啊！哥啊，我哋日日喺度擔水劈柴、耕田種菜、淋屎淋尿，我辛苦到想跳樓啊！最奇怪嘅係次次叫親去賣地咧，仲喺度推三推四，都唔知係咪有心想玩我哋。咁都俾你諗到。你哋一家人啊，真係好感情嘅嚇！晚晚睺我沖涼嘅時候，就圍埋一齊喺度傾偈，啊，真好！我哋唔想同住你嘛。你咪住，你咪住！我要同你剪手甲啊！嚇！阿哥要同我剪手甲啊！唉，你知嘛？你細個嘅時候，我成日同你剪噶嘛。而家我哋重溫兄弟情嚇。好，唔使啦啩。要，我仲要睇你個傷口埋得靚唔靚啊！傷口？係你之前咧學人斬叉燒，斬斷咗隻手指尾啊嘛！原來佢細佬冇咗隻手指尾㗎！我而家去攞手甲鉗啊！等我。唔使啦，喂。哎呀！點啊？聽到啦！佢如果知道你仲有2隻手指尾嘅話，穿煲。唔係啦，唔好搏啦，隨頭痛，走啦！好啊！唔好衰收尾啊！我再加碼，一於斬咗佢，我養你過世。咩話？我斬你隻手指尾，你養我哋全家過世啊！嚇！阿爸，你唔係真係諗住？哥啊！就算係啊，都唔知叉燒餅係冇左手手指尾啊，因為右手手指尾㗎。不過我估都係左手。阿哥，我幫你。哎呀！大伯啊，飲啖茶先。我唔該。冇事㗎，皮外傷嚟㗎咋，唔使驚嚇。你哋真係有心啦！你對眼唔好，成日睇嘢都蒙查查，你不如揾個醫生睇下，配翻一副啱你度數嘅眼鏡，唔好再拖落去啦嚇。仲有啊，我聽日咧，我喳臨揾個師傅翻嚟，幫你駁翻晒全屋嗰啲水電，等你冇咁辛苦咯。冇謂搞呢啲嘢。你仲係咁固執嘅嚇？唔好搞咧，我就係想賣咗塊地。你肯賣地？係。自從見到你哋之後咧，我過咗幾日好開心嘅日子已經足夠啦。仲要塊地嚟做咩啫？嗱，照市價賣俾你個朋友。耶！姐夫啊，我即刻準備合約，聽日俾佢簽。太好啦！爹哋。村長啊！嗱，你喺度簽個名咁就得㗎啦。咪住！阿根，陸村長，其實我並唔係你細佬叉燒餅啊，我係阿爸，我個真名叫做紅樹根。我唔係啊！你咁鬧其實呢幾個合量都係我屋企人嚟嘅。我哋呢一次嚟咧，係想氹你賣幅地俾我哋。我始終過唔到自己良心嗰關啊！我而家就向你坦白晒啦，幅地賣唔賣？陸村長，你自己揸 fit 嚇。哇！冇報警啊！好，你好坦白啊！其實啊，我一早就懷疑你哋㗎啦，不過唔識穿咧，你啊嗰啲叉燒咧真係難食到飛起嘅，點可以喺外國生存啦？又點似得街知巷聞嘅叉燒餅啊？原來你都懷疑過我哋嘅。我都話阿爸唔似叉燒餅。呢幾日我真心感受到你哋嘅真情。我個細佬啊，話唔定咧就唔喺度。不過我臨老啦，都能夠享受到你哋俾我個溫暖咧，我就非常之開心。我唔會怪你哋我嘅。村長，多謝你對我哋嘅諒解啊！話唔定你好快同你細佬就會見翻面㗎啦。係啦，一定會嘅。
我哋保佑你。保佑你。都咁耐啦，或者喺下邊先相見啦。咁又唔使咁灰嘅，睇下邊個嚟咗。阿哥，我係阿炳啊，我翻咗嚟啊！阿炳，你翻嚟好啦！哇，把聲真係同阿爸一模一樣喎。真係左手指尾啊！我估中咗啦。阿蓮，你點揾到佢㗎？我照住你俾我嗰個英國地址，咁啊去到原來三多咧，一早已經俾叉燒餅賣咗噶啦。但係佢喺後邊街開咗間四多啊。咁我一路揾一路問人，咁我揾到啦。有時親情嘅嘢，即係遠在天邊，近在眼前，行多兩步就見到㗎。講得啱啊！同佢好熟啊！龍咁威點知道我收地呢件事啦？啊！佢仲咁把炮，用市價買咗個笪地添。來生拉佢到，但認衰咗啦，邊係心情慶祝啫？呢支嘢唔係我叫嘅喎，我送嘅。龍生，話晒我而家係綠菜村嘅新地主，咁開心，我咪請你哋飲杯咯。哼，錯住條氣啊！咁係嘅。而家你大西北塊地得個龍頭鳳尾，冇咗中間嗰節，發展唔到，損失有幾大你心知肚明。不如咁啦，如果你肯賣翻接龍嘅股份俾我，我或者會考慮下讓翻綠菜村笪地俾你。龍咁威，你以為咁樣可以玩到我咩啊？呢單嘢我咪攤凍嚟玩咯，啊！最多啊，大家攬住一齊死啫。而家接龍啊，仲係我話事嘅。睇下點？